開始。嘉嘉媽媽你好啊，多謝你今日特登抽時間過嚟。今日主要咧想同你傾下嘉嘉學校寫字嘅情況，想聽下你嘅諗法，睇下我哋一齊去點樣幫佢。老師你直接講啦，嘉嘉係咪又做錯事啊？佢功課係咪又做得唔好啊？嘉嘉媽媽冷靜啲先，唔使太緊張。嘉嘉冇做錯事，只要想同你想傾翻學校嘅情況。嘉嘉呢排用左手寫字，用右手寫字，想聽下佢嘅情況。哦，佢本應該都用開左手寫字嘅，不過咧，我覺得用左手唔好啊，冇人用左手寫字，我而家呢幾排咪叫佢用右手寫字咯。哦，嘉嘉媽媽睇得出你真係好對嘉嘉好上心喎，同佢咧除咗每一樣喺學校喺屋企做功課之後，仲會用多2個鐘時頭同佢温習功課，真係唔係每個家長都做到㗎。梗係啦，而家競爭咁大啊，唔逼佢啊點得啊？哦，多謝媽媽咧，你對嘉嘉咁用心。咁咧想同你講翻咧，嘉嘉喺學校嘅情況啦。嘉嘉最近咧，佢呢排寫字咧都會耷低頭啦。咁佢顯得佢好冇自信心咁去寫字啦。咁佢除咗寫字冇信心之外，仲會手震。今日咧仲喊咗出嚟。咁咧我都睇得出咧，佢越嚟越緊張。咁佢屋企有冇呢個情況啊？哦，原來係咁樣啊！佢呢幾排瞓覺之前咧會扭計啦，話唔想返學。我仲以為佢純粹扭計咋，原來係因為寫字問題而咁唔開心。哦，咁其實做父母嘅我都好明白你嘅擔心，真係做父母嘅對嘉嘉梗係想佢成績好，寫字好啲啦。真係咧又擔心啦，又會嬲啦。咁我最近咧都見到咧佢寫字越嚟越緊張啦，咁我想同你一齊揾出一個方法去幫佢喎。咁咧我哋可以諗出一個方法啦。咁老師有咩方法啊？其實都有幾個方法嘅。首先咧，我建議你啦，可以縮短一下同佢寫字嘅時間啦，盡量咧縮短做半個鐘頭啦。第二咧就係可以用翻一啲左手寫字嘅筆同埋鉸剪啦。第三咧，當佢做得唔好嘅時候咧，我就同佢講話，我哋可以一齊諗出呢個方法去代替發脾氣，因為咧其實有研究顯示左手同右手寫字嘅能力咧係一樣嘅喎，你都唔使太擔心，咧反而咧就會影響佢情緒啦，同埋手部肌肉啦同大腦嘅協調。多謝你今日抽時間過嚟啊！唔該你。